今次第一次合作，仲要係即係好好啦，美容嘅代言啦。咁啊，因為真心喺呢一個市度已經好少有一啲可以影硬照嘅廣告，兼且係代言，因為通常都係一啲網上平台做咗就算啦，或者啲 views 啊。咁今次有廣告拍喎，哇，開心到不得了！一個男仔拍好似美容好似單調啲喎，係咪應該要揾翻個女仔啊？咁所以就揾到阿初啦。第一次做代言真係好開心、好感恩啦，亦都因為可以拍到山聰啦，因為佢都係我嘅偶像嚟嘅，其實都，所以令到我一路都好緊張嘅，其實。唔緊張，因為佢影相嘅時候係真係有啲緊張嘅。佢會即係影緊嘅時候，山聰，我可唔可以搭住你個膊頭影啊？我話梗係可以啦，因為通常呢啲都係男仔同女仔講噶嘛。咁所以佢係比較緊張啲咯，但唔怕，拍多啲就得㗎啦。佢好 nice 好 nice，即係無論係平時行啊或者揸咪咁，佢都係好 gentleman、好 nice、好 sweet，講嘅嘢亦都好真性情。同埋因為我同阿初真係因為呢個廣告先認識嘅，咁我覺得佢係一個骨子裏嘅美人，即係好精緻啊！我覺得你其實我琴日已經上咗嚟試咗佢哋嘅機，做咗一次嘅 facial 㗎啦。因為化完妝之後，其實每一日都好乾啊，同埋香港啲天氣又濕又乾咁變咗你唔保養係唔得咯。咁而家好好嘅，咁啊加上而家做咗代言啦，仲密密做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保養對男士而家嚟講咧，都係一個趨勢同埋一個潮流。其實我咧就一路自己係都好規律嘅，即係無論係食啊，我平時都係有節制住又有 count 住啊，我食幾多，但係咧都係會有啲拜拜肉。我咧就其實之前就嚟過呢度咧就做個 firming 啦，其實都係我覺得幾好嘅。咁 firming 呢樣嘢，你唔係你話做運動，即係譬如我猛做運動咧就會變咗好大隻，唔係因為我懶啊，而係真係可能係機器先去幫到你咯。嗱，咁其實咧，因為依幾日咧，我就拍微電影啦，咁就知道聽日父親節咧，我特登催佢哋呢幾日就我拍多幾場，咁聽日咧希望可以早收。阿仔就已經好 sweet 咁樣整咗張卡俾我啊，又送咗個爹哋嘅鎖匙扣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簡簡單單一家人食餐飯咁已經 OK 咯，係啊。最近就同瑞偉哥咧就好多啲新嘅諗法，諗下點樣去再困得有趣啲，咁所以就都係喺演技上面去再鑽研咯。